即使一雙手救多少世人，推敲不到無常的運。中間跟正邪難從脈搏判斷，區分量弱也為難，要救治這全身。亂世中誰是春風？自退這靈魂的痛，願跟你睡去，再做個溫柔的夢。落魄中沉默相擁，常有眼淚來作救贖。離別了，仍留下記憶都滿足。係啦，杜大夫出去睇症咁多日，仲未有消息話幾時返啊？未啊。其實咧，佢睇咩貴人咁巴閉啊？一去就去咁多日。杜夫人啊，乜你冇問過佢嘅咩？其實我好少過問懷生出去睇症嘅事嘅。佢話就話去睇症，都唔知係咪真嘅。佢唔會去睇症去做咩啊？嘿，男人唔返屋企啊，嚟嚟去去都係嗰幾個原因㗎啦。唔會嘅，我相信佢㗎。懷生唔係咁嘅人嚟㗎。杜夫人啊，就係因為你太信佢啊，佢先有機會喺出邊作怪啊！你都唔知啊，佢姑爺佢返嚟啦。百合啊，呢一啲紅棗糕我好遠買翻嚟，你試下呢一檔嘅口味啱唔啱？無事獻殷勤，梗係做咗虧心事啦。我離開屋企咁多日，你喺個夫人面前講咗唔少壞話啦。杜大夫啊，其實我講事實嘅咋，乜你有好多壞話俾人講咩？我行得正企得正，怕咩俾人講？難得懷生返咗嚟，不如凌姑娘都留低食飯啦，當我答謝你日日幫我推拿。杜夫人啊，唔好啦，我唔想阻住你哋夫妻聚天倫啊！我聽日再嚟幫你蒸腳啊！唔送啦喎。杜夫人啊，杜大夫，走先啊！慢慢行。蓮子啊，沖壺桂花茶出嚟，俾夫人送點心。係姑爺。懷生。嗯？今次揾你睇症嗰個貴人係咩人嚟㗎？點解你一去就幾日嘅？百合啊，我咪同佢講過咯，關於病人嘅私事，我唔可以同佢講。我只係好奇問下啫。照頭先嘅解簽佬咁講，我哋杜家要繼後香燈，仲有排等。姑奶奶啊，呢啲嘢點急得嚟嘅咧？你幅華發啦，百合啊同懷生都唔細噶啦嘛，有仔梗係趁亂生噶啦，唔通學啲人咁唔知醜咩？生到99啊！百合啊，你唔好怪我多嘴啊！究竟你同懷生嘅夫妻生活咧，有冇出現啲咩問題啊？我同懷生冇咩問題啊。真嘅？但係點解咁多年你哋都冇？咁有啲嘢都要睇緣分㗎嘛。咁緣分嘅嘢可以係人為嘅啫。嗰個懷生又係嘅，次次啊同佢提親立妾嘅嘢啊，佢就推心推勢，唔頂唔掉咁。總之啊，皇帝唔急就太咁急啦。哎呀，或者姑爺錫住小姐，所以唔想納妾咧。哦，咁你就唔使理我哋杜家有冇人繼後香燈噶啦喎。抑或係百合你唔中懷生納妾，所以先至。梗係唔會啦，我從來都唔會勉強懷生㗎，最緊要佢自己喜歡。總之咧，不孝有三，無後偉大。既然百合你都唔反對啦，為咗我哋杜家，我要加把勁先至得噶啦。姑姐，你今次見頭暈定身興啊？今次咧唔係我唔舒服，係位細侄女咧唔舒服咋。金花坐低啊！呢位咧就我成日提起嗰個杜大夫啦。杜大夫你好。金花姑娘，你見邊度唔舒服咁咧？哎呀，金花姑娘啊，今朝一起身啊，就覺得咧手軟腳軟，周身冇晒氣力咁啊！手軟腳軟都可以行到嚟呢一度都好難得啊！嚇。咁當然啦，你唔好睇金花年紀細細，佢得18歲㗎咋。平時啊喺屋企啲家頭細務啊、洗衫煮飯啊，全部都係金花一個人做晒㗎咋，認真唔話得啊！係咧，金花，你喺屋企排行第幾啊？我喺家中排行第9。哇！咁即係大家族咯喎！大家族啊！
咁你屋企咧仲有啲咩人啊？我雙親健在，上面8位都係哥哥。哇！咁你伯爺真係多仔公喎，多仔公啊！我相信金花咧日後咧都一定係好生養嘅啫。懷生，我煲咗木瓜樹葉俾你飲啊！哦，唔該爸。你趁熱飲啊！姑姐，唔知你嚟揾我又有咩事咧？查實咧，維生啊，今朝嗰位金花姑娘你覺得點咧？查實良劑讚堂打開門做生意嘅，如果你唔係嚟睇病，千祈唔好嚟搞搞震啦。我嚟搞搞震，我咁做啊，都為咗醫好你嘅病㗎咋。哈！我有咩病啊？你個個都睇唔啱啦，仲唔係有啲奄尖病？講真啦，金花姑娘啊，拋頭露面嚟見你都唔介意咯。究竟金花有啲咩唔好啊？我就嚟俾你激死啦！百合啊，你幫下口啊，勸下懷生啦嚇。哦，懷生，你咪順下姑奶奶嘅意思，見多次金花姑娘咯。睇嚟我真係要見嗰個金花姑娘多一次先得。你真係肯見金花多一次？不過姑姐，你今次一定要同佢講，叫佢千祈唔好化妝，我要睇清楚佢真面。得，絕對冇問題。我而家就同佢父母商量啦。咩話？杜大夫真係咁講啊？唔怪得杜夫人你今日成朝粒聲唔出啦。唉，男人真係男人，係都要娶3妻4妾先得嘅。杜夫人，你冇嘢嘛？冇事啊。其實如果你真係唔想佢納妾嘅，你咪開心見誠同佢講咯。不孝有三，無孝為大。邊個叫我幫唔到杜家傳宗接代啫？呢啲係嗰啲男人咧要納妾嘅藉口嚟啫嘛。唔通杜夫人你願意同人哋分享一個丈夫咯？其實多個人愛懷生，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啫。杜夫人啊，其實我個人好簡單嘅咋，只要懷生開心我就開心噶啦。維生啊，金花姑娘到咗噶啦。姑姐，我咪同你講得好清楚咯，叫佢今日唔好塗脂抹粉噶嘛。點解個妝仲濃過上一次㗎？咁我以為馬上幫我落咗妝。呢個葛根啊，咁耐未到嘅。喂，趕咗去邊啊？真係冤家路窄，咁都俾我撞到你，你真係唔好彩啊！同鐵骨想點啊？咪老驚見到我咩？當你攞去將屋企大大聲聲咁講就走，你唔係冇威風嘅咩？葛根，今次嘅，我要睇死咩罪啊！走啊！你有威風！你咁樣咪幾好？你哋走去邊？阿龍喺嗰邊揾，阿鳳你冇揾。喂，唔見啦，我都揾唔到。咁啊！係你？你係邊個？大夫，維生，你識佢㗎？你嚟做咩？哦，係咁嘅。我聽杜夫人講話，杜大夫你今日相睇啊嘛，我咪專登走過嚟幫下眼，睇下杜家嘅未來二少奶係咩樣咯。啊，呢位梗係金花姑娘咧。你好。你好啊。真係百合叫你嚟嘅？咁梗係啦，唔係我點知你哋喺呢度啊？啊，呢位金花姑娘樣貌都幾標緻啊，不過面色好似爭咁啲喎。唉，不過冇所謂啦嚇。其實要嫁入杜家咧，最緊要就係好生養，幫杜家生翻幾個慈姑丁。正所謂啊，不孝有三，無後為大啊嘛。你講完未啊？
啊，除咗傳宗接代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嘅，事關杜夫人雙腳係不良於行嘅，所以咧出入入都要推輪椅，推上推落，抱上啊抱落，仲有啊家中嘅家頭細務咧都要一腳踢嘅，洗衫煮飯啦，買餸啦，全部都要做喎。你願意啊？嗬？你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啊？我咪幫我金花姑娘講解緊咯。嗱，我數3聲，你好走啦。你真係好心着嚟劈喎！記住我講過嘅嘢啊！仲有你啊，唔好成日掛住傳宗接代，諗下你位夫人想唔想聽啊？睇病？其實上次姑姐帶金花姑娘嚟見我嗰陣，我已經留意到佢眼把混濁、牙肉發炎，但係當時我唔肯定佢係咩病，我馬上回家翻查醫書咯。哼，終於俾我揾到佢係咩病啦！咩話？中毒？王夫人，你有冇發現金花姑娘嘅面色蒼白灰暗，皮膚仲有啲乾燥？睇落真係有少少喎。你留意佢雙眼眼把係咪有啲混濁？金花姑娘跟我講茄子，茄子？你睇下佢啲牙肉開始發炎。係喎，點解會咁嘅？王夫人，因為金花姑娘平時喜歡濃妝豔抹，胭脂水粉嘅控毒已經滲入皮膚啦。咁咪好危險咯。王夫人可以放心，暫時嘅中毒唔係咁深，應該唔會有性命危險嘅。杜大夫，咁仲有冇得醫啊？有得醫，不過你要戒掉濃妝豔抹嘅習慣。都係我唔好，竟然誤會你約金花姑娘出嚟係為咗相睇。唔係啊，係因為我事前冇同百合你講清楚啊。不過咧，我真係估唔到個姓凌嘅會嚟到酒樓嗰度講埋啲咁嘅説話。慧珊，你千祈唔好怪凌姑娘，佢都係關心百合，先至會搞出咁嘅誤會。唔好話佢多事。乜你唔中意我納妾嘅咩？咁又唔係，只不過你係怕我娶咗妾侍之後會冷落你？我從來都冇咁諗㗎，我只係其實我從來都冇諗過娶妾侍，係姑姐要自把自為嘅。咁，你唔擔心杜家以後冇人繼後香燈？呢啲事順其自然啦。不過百合你要應承我，以後有啲咩事，千祈唔好擺喺心度，你要講出嚟，唔好喺度胡思亂想，知道嘛？嗯。我應承你，今生今世我都唔會離開你，我會好好咁照顧你。慧珊，老佛爺駕到！臣妾參見老佛爺，免禮。謝老佛爺。余貴妃，禮佛儀式準備妥當啊嘛？老佛爺大可放心，俄國公使今早已經命人將文殊菩薩送到頤和院中安放，戲台亦都佈置得七七八八。皇上可有回覆？今晚會否出席？皇上方面未有正式回覆，大概係因為龍體為和。皇上既然唔舒服，由得佢留喺瀛台養病啊！咁問老佛爺，今晚要安排誰人陪伴老佛爺一同觀戲咁呢？咩話？老佛爺真係屬意端郡王同溥俊兩父子坐喺佢身邊？皇上既然唔肯出席，難道由得老佛爺身邊嘅座位空置咯？難道傳聞屬實？老佛爺真係有意立溥俊為大阿哥？咁點算啊？老佛爺會唔會真係逼皇上禪位㗎？老佛爺上次已經親自拎藥俾皇上，但係就係因為珍妃嘅事，皇上激到老佛爺好嬲，令二人關係更加惡劣。又係為咗珍妃？難道我哋真係冇嘢可以做？若然皇上今晚肯出席禮佛儀式，或者尚有轉圜嘅餘地。皇上，不妨再考慮一下。惠貴妃不必再講，朕今晚點樣都唔會去禮佛。皇上，你今晚唔可以唔去㗎。朝中早有傳言，老佛爺有意立端郡王嘅兒子溥俊做大阿哥。
如果皇上今晚再唔出現嘅話，恐怕老佛爺佢一怒之下，佢會……反正朕呢個所謂嘅皇帝都係有名無實，老佛爺嘅終結點係點？但係皇上你都要為臣妾嘅妹妹想一想啊！關珍妃咩事啊？臣妾知道皇上一直都會希望珍妃能夠回到皇上身邊，但係皇上心裏清楚明白，臣妾嘅妹妹之所以唔能夠翻嚟，最大嘅阻力係嚟自老佛爺啊！瑾妃，你嘅意思係？妹妹嘅意思係，如果皇上肯出席今晚嘅禮佛儀式，話唔定老佛爺高興起上嚟，會網開一面，令珍妃翻到皇上身邊啊！皇后娘娘同瑾妃都講得冇錯，皇上姑且念在珍妃份上，今晚到頤和園走一趟，反正都只係一晚嘅時光，好快過啫。來日方長，將來皇上同珍妃重聚嘅日子，先至係最重要啊！聞說皇上龍體為和，哀家仲以為皇上今晚唔會出席添。今日係皇阿爸齋戒禮佛嘅大日子，朕又豈能缺席？皇上對老佛爺你真係好有心㗎，皇上今晚仲特別揀咗2出折子戲送俾老佛爺添噃。係邊2出折子戲啊？回老佛爺係24孝之割肉孝母，同埋將相和之負荊請罪。皇上，你揀邊出啊2出你朕都未睇過，朕自問真係揀唔落手，都係留翻俾老佛爺自己決定。皇上啊，其實2出劇目都不相伯仲，皇上就隨意揀1出啦。朕驚一旦揀錯，會掃咗老佛爺嘅興致。反正所有事情一向都係由老佛爺替朕去決定，不如就交翻俾老佛爺自己去選擇。既然皇上咁講，好盡，你就幫哀家揀1套啦。咁你就幫太后揀1套佢會喜歡嘅咯。係，老佛爺，不如就揀24孝之割肉孝母啦。好，好啊，普盡，你真係知哀家嘅心意。老佛爺，吉時將至，差不多可以過去進行禮佛儀式。有請皇上。皇上龍體為和，不適宜過度操勞。剛才難得陪哀家睇完戲，理應返回瀛台多加休息。禮佛儀式就交由普盡主禮。反正佢都係時候應該學習下點樣為皇上分憂。娘娘，飯菜到啦。袁嬤嬤，娘娘啊，奴才已經乞求御膳房加多2條青菜，但係佢哋話娘娘每個配給係得咁多，奴才都冇辦法㗎。本宮唔係想抱怨，只不過近日本宮嘅胃口唔係咁好。袁嬤嬤啊，勞煩你下次可唔可以攞多些少酸菜過嚟？唔該。咁奴才就即管幫娘娘問下啦，不過唔知人哋肯唔肯俾嘅。仲有啊，本宮啱啱發現啲物用晒啦，勞煩袁嬤嬤你幫我。娘娘啊，你可唔可以諗清諗楚，到底想要啲乜嘢，一次過講晒啊？冇啦，得呢2樣㗎咋。咁奴才下次拎嚟啦，奴才高堆啦。
王爺，貴公子而家策立為大阿哥，一人之下萬人之上，真係可喜可賀。難得王爺肯收我呢份薄禮，哎呀，榮幸之至。至於小兒將來能否成就大業，都還需袁大人你鼎力支持至係。只要王爺同埋大阿哥用得袁某嘅，我一定義不容辭。好，我哋飲杯，一言為定。嚟，好，王爺喺飲呢一杯酒之前，袁某有一個消息一定要同你講嘅。咩消息啊？呢件事對太后同埋皇上咧，自然就係一件好事啦。但係對於王爺你咯喎，可能係一件天大嘅壞事。話滑胎，呢兩個奴才，哀家叫你哋派人好好睇住個小賤人。如今發生咗咁大件事，先走嚟話俾哀家知。奴才知罪，奴才知罪。老佛爺息怒，係啊，老佛爺身子要緊啊！你兩個好講，究竟件事係點嘅？回老佛爺，我哋兩個奴才都係啱啱接到大醫院嗰邊嘅知會，嗰個負責看管佢嘅嬷，事前都一無所知㗎。照太醫院院士大人所講，珍妃娘娘懷下龍種已經2個多月，照道理佢應該自己留意得到啊，只怕呢個小賤人啊，為咗要同哀家作對，隱瞞懷有龍胎之事，遲遲唔肯傳召御醫，弄至滑胎，等所有人都怪罪於哀家身上。老佛爺啊，唔好動氣啦。係咯，珍妃娘娘未必係有心嘅咧，一日都係太醫院班人辦事不力，連珍妃娘娘懷有龍種都唔知。呢班奴才連個胎都保唔住，難道太醫院之內一個人才都冇？人才又唔係話冇嘅。老佛爺啊，你仲記唔記得之前幫你醫治怪病嗰位醫師啊？你係話杜總？唔使咁誇張啊！一啲都唔誇張，家陣我好女婿啊，光宗耀祖，吐氣揚眉喎，一定要大肆鋪張，都未至於係大內聖手啊！如今杜兄已經貴為御醫啦，絕對稱得上大內聖手有餘啦。計我話咧，最好揾一個照相師翻嚟，幫杜兄影翻張靚相，掛喺良濟讚堂嗰度，啊，做其生招牌咁好啊！好豬好豬，揾佢！哎呀！睇落去咧，硬係爭緊啲嘢咁嘅。哎呀，我知啦，就係爭緊淮山你嗰份懿旨啊！你話如果擺埋淮山呢份懿旨上邊咧，不得了啦，威風八面。岳父啊，其實我仲未應承嘅。淮山，你唔係想同外父講笑啊？係嘛？喂，你而家係御醫嚟㗎啦，你唔係醫嗰啲皇親國戚，就係啲達官貴人。你話一個唔覺意嚇，皇上或者太后第時病咗，俾你醫翻好，哇！咁你下半世打跛對腳都唔使憂啦。醫翻好就係啫，萬一一個唔覺意醫唔好嘅話，你醫術高明，人所共知，放心啦，冇事嘅。少少意思。哇！杜大夫做乜咁大手筆啊？我咁大個仔啊，都未見過咁大隻嘅鮑魚。杜大夫啊，你升官發財之後，最緊要大業我跟啊！哇，杜御醫乜咁厚禮啊？收買人心啊！今次有咩想我幫你啊？即係我入宮做御醫之後咧，就要值班嘅。
咁啊隨時可能一連幾日都翻唔到屋企，所以咧想我去你屋企度幫我杜夫人推拿蒸腳，順便陪下佢咧。其實你岳父咁有錢，請多個丫鬟陪佢咪得咯，服侍下佢，使乜揾我啫？即係自從你幫我夫人推拿蒸腳之後咧，佢真係開心咗好多。咁你唔怕杜夫人對得我多，我會教壞佢咩？呢層我可以好肯定，只要我夫人教好你，你係唔會教壞佢噶咯。係咯，等個杜夫人教好啲你好快就可以嫁得去噶啦。嫲嫲，杜大夫，咁呢層你可以放心，我哋靈兒咧一定會好好幫你照顧杜夫人嘅。你入宮啊，你杜夫人唔放心你多啲咯。我夫人點會唔放心呢？因為你把衰格咯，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啊！用不如一個唔覺意得罪啲皇親國戚，殺咗你頭嘅話，你杜夫人咪好傷心？都係大件事啦！咦，大家傾啲乜嘢？傾得咁熱鬧咁嘅？乜你唔知咩？聽聞上次醫好太后怪病嗰個姓杜嘅醫師，俾太后直接賜封為御醫啊！係，咁確實係美事一宗喎。以後我哋又多一個同袍啦。任石根，你知唔知代表咩意思啊？即係代表咩意思啊？代表我哋嘅處境岌岌可危啊！此話何解咧？又我哋呢度有邊個唔係由低做起，一步一步累積多年嘅經驗，先至可以做到御醫呢個位。但係呢個姓杜嘅，求其幫太后搞幾場法事，就破壞晒所有規矩。此例一開，我哋以後邊有地企啊？你哋一個二個企喺度講人閒話，乜我哋太醫院嘅工作好清閒嘅咩？院師大人，院官大人，今次杜仲被太后賜封為御醫，正面啲睇，可能太后有意鞭策我哋。上次珍妃娘娘滑胎一事，太后已經對我哋太醫院非常不滿。若然你哋再犯錯，我都保你哋唔住啊！係，院師大人。任石更，卑職在。上次你同杜仲合作過，一於由你負責接待，等佢盡快融入我哋太醫院。卑職知道。呢度係仙醫廟，係我哋正式成為御醫之前，都會先嚟參拜3位祖師，由左至右分別係神農、伏羲以及軒轅皇帝。由呢一刻起，道兄就正式成為御醫。藥庫之內儲存所有新鮮採集、宮外購入以及各地上貢嘅藥材。藏書庫入面除咗收藏咗自古至今大部分醫學典籍之外，其餘經由太醫院診治過嘅所有宮中醫案，由食糧醫生抄寫好之後，全部都會存放喺呢一度。至於呢一個上咗鎖嘅房間，就係存放咗大清歷代皇帝后妃以至皇室人員病歷嘅中卷庫。由今日起，呢度就係杜御醫你嘅辦公房。如果有任何需要，杜御醫可以交代任御醫。素聞杜御醫喺京城行醫多年，經驗豐富。今次得到杜御醫幫手，實在係太醫院同仁之福。院判大人言重啦，杜仲初嚟報道有好多事情，還望院判大人你多一賜教。不敢不敢。嗱，呢度就係近年嚟太醫院曾經接手，但始終無法根治，亦無法找出病因嘅奇難雜症。院士大人交代落嚟，此等醫案就有勞杜御醫跟進。呢度嘅醫案都唔少喎，宮中所有人等，上至皇上太后，下至宮女太監，就連一眾皇親國戚，遇到任何病痛，不論輕重，全歸太醫院負責。院判大人，杜仲一定會盡力而為嘅。咁唔阻你哋啦，啲醫案，杜御醫你慢慢睇。係，院判大人。一開始就將咁多奇難雜症交俾道兄你跟進，擺明係有心刁難你喎。越多症狀就越有挑戰性，杜仲真係唔介意。係任兄，不如你幫手睇下有冇啲奇難雜症，等杜仲學下嘢啊！就以呢個為例啊，唔算係難，不過就有啲棘手。係咩怪病嚟嘅？
又算唔得上係怪病嘅。榮親王嗰位女兒性平格格，唔知點解佢嘅腸胃對於一般嘅藥物都會產生敏感。每一次服藥之後，佢都會不由自主咁將啲藥嘔翻晒出嚟。我哋試過將啲藥物混入食物當中，不過都係冇用。所以每一次只要感染到一啲小病，因為始終無法食藥，所以都會小病化大，甚至乎係一病不起。而呢一件事，太醫院一直都係束手無策。又唔係冇方法醫嘅。任兄，你可有想過有啲藥係可以唔需要用口食？道兄竟能想出如此方法，令格格吸入藥氣，實在令石根折服。任兄見笑啦。至於成親王嗰位福晉個病就更加離奇。大約半個月前，成親王位福晉生下小貝勒，由於產後心急進補，誤服毒脂，以致嘔吐大作。之後舌頭竟然由口中伸咗出嚟，始終無法縮回入口腔之內。個舌頭突出嚟，睡眠嘅時候好易窒息噶。任兄，研究下福晉嘅舌頭，睇下咩異樣。你想嚇死人咩？嚇到我心都離晒啦！恭喜福晉不藥而愈。你講咩啊？咦？我條脷點解會伸翻入去嘅？福晉，你嘅舌頭不能夠縮回口內，係由於氣血上湧。只要利用孔則氣下嘅原理，福晉嘅舌頭就會縮回口內噶啦。多謝杜御醫。告辭。道兄，道兄。任兄啊，你帶我去見珍妃娘娘咩？我係啊。乜珍妃娘娘會住喺呢啲咁嘅地方㗎？此事說來話長，日後再講俾道兄聽。袁嬤嬤，乜你哋咁遲嚟㗎？誒，哇！邊個打人啊？佢咪珍妃娘娘咯！我係太醫院派嚟嘅珍妃娘娘。你喂，豬啊！哇！搶咗我係！喂！珍妃娘娘啊！冇啊！停啊！哎呀，停啊！珍妃娘娘啊，乖，你冷靜啲啊！袁佳，你真係要幫我？呢班衰御醫有嚟搶走我孩兒？唔係啊，珍妃娘娘，你冷靜啲先。佢哋唔係衰御醫，佢哋係阮佳嘅朋友嚟㗎，係嚟幫娘娘你㗎，放心啦。珍妃娘娘近日嘅精神狀況，未知道格格是否知情？自從珍妃娘娘滑胎之後，由於益子成疾，漸漸變得精神恍惚、胡思亂想，有時更加會無緣無故泣不成聲。我仲聽負責照顧珍妃娘娘嘅余嬤嬤講，最近珍妃娘娘經常發噩夢，但係就一直呆坐到天亮。我已經經常前去探望珍妃娘娘噶啦，但係始終都開解唔到佢。任兄，醫治珍妃娘娘精神狀態方面，你認為開今日大棗湯是否恰當？今日大棗湯有養心安神、補脾和中嘅功用，對珍妃娘娘嘅病情確有裨益。醫本格格睇嚟啊，開咩藥俾珍妃娘娘都冇用噶啦。自從變法失敗之後，老佛爺就將珍妃娘娘軟禁咗喺北三所，同皇上天各一方，不相往來。之後更遭逢滑胎之痛，近年自己嘅孩兒最後一面都見唔到。珍妃娘娘所受打擊之大，恐怕非常人能夠忍受得到。咁點解珍妃娘娘又無法見到自己嘅死胎呢？咁係因為根據宮中嘅規矩，珍妃娘娘嘅死胎要暫時存放喺太醫院嘅中眷府之中，等候指示再作進一步處置。不過太后似乎有意向皇上隱瞞珍妃滑胎一事，所以事情一直拖住。剛才任兄你話等候指示，咁又係嚟自邊一個衙門咁嘅呢？任石更啊！你剛才明明話，只要中人府發出批文，我哋就可以向太醫院取回珍妃娘娘嘅死胎噶嘛？咁點解而家中人府要我哋先向太醫院申請啊？回格格，根據慣例，如果想取回死胎嘅話，就先要由中人府發出批文。至於佢哋忽然間改變規矩嘅原因，下官實在不得而知。我唔係中人府啊，知道太后唔想俾人知道珍妃娘娘滑胎之事，又唔敢得罪太后喎。
所以就故意改變呢個規矩，刁難我哋咯。咁我哋豈不是幫唔到珍妃娘娘？咁又未必。既然中人府要太醫院發出批文先肯跟進嘅話，咁我哋翻去同院士大人商量咯。大家都係自己人，好易話為啫。道兄你又講得輕鬆啊，只怕事情未必好似道兄你諗得咁簡單。講個太醫院嘅行事規則，相信冇人清楚得過任石更你。你明知冇中人府發出嘅批文，我哋根本冇可能擅作主張。自把自為，院士大人凡事有例外嘅。既然中人府咁講，杜如意發生喺珍妃娘娘身上嘅事，絕對唔係第一次。若然每一次都要破格處理，咁所有行事規則豈非形同虛設？總之多一事就不如少一事。只要上頭冇人提出指示，大家咪當冇事發生過咯。珍妃娘娘死胎真係擺咗喺呢度。係啊，通常喺中人未正式發出批文之前，嗰啲嘢咧都會存放喺中院庫呢度。呢度嘅鎖匙咧，除咗院士大人之外，就淨係得石根管有嘅啫。所以你千萬唔好話俾人聽你入過呢度，如果唔係石根擔當唔起。放心，任兄，道眾守口如瓶。你不如話俾我聽，嗰個死胎究竟擺咗喺邊？呢一個。道兄，道兄，萬一俾人發現我同你偷咗嘅話，我哋會惹麻煩㗎。不如咁啊，諗下有冇其他辦法。你咁樣搶，你唔驚打爛？我唔驚。喂，道兄，道兄，記得院士大人今日講過啲乜嘢？記得，佢話如果冇上頭嘅指示嘅話，就當冇事發生過啦。道兄，根本中人府同院士大人都唔想發出批文，咁即係冇事發生過啦。即使個死胎俾人搶咗去，都唔會有人理㗎。小心，唔怕一萬，只怕萬一啊！萬一太后忽然間大發慈悲，要皇上嘅血脈認祖歸宗嘅話，然後發現珍妃娘娘嘅俾我哋偷咗，咁追究起上嚟，我同你都唔掂㗎。任兄，你想以防萬一，得，我哋將啲雞蛋同埋個羊胎抌入去，製造一個假死胎，咁咪萬無一失咯。咁都得。嗱，若然真係有人想處理個死胎，佢都唔會打開個陶罐研究一下，裏邊個胎究竟係真定假㗎嘛？你想唔想珍妃娘娘個病早日好返？想就得啦，信我，唔會有事嘅。爽門。總算入土為安，娘娘自己都要節哀啊！若然一個人過度抑鬱受苦，病痛就會隨之而來。微臣相信珍妃娘娘孩兒在天之靈，絕對唔會想見到娘娘係咁。孩兒不幸要知，既然你皇上都一無所知，你哋叫本宮如何節哀？係心中嘅受苦。哀家今日召見大家嚟，係有一件重要事想同大家商討下。榮祿，係太后，欽天監已經選出幾個良辰吉日，以供大阿哥普進登基。太后，當真決定由普進大阿哥代替皇上？李鴻章，你覺得有問題咩？回太后，早前冊立普進為大阿哥一事，英美法德等各國公使早有微言。若然付諸實行，恐怕影響大清與各國嘅關係。太后，臣以為冊立新君乃係大清內政，又豈能任由洋人說三道四？端郡王此言亦不無道理。太后，自大清開國以嚟，只有當年乾隆爺唔想在位年期長過康熙爺，主動禪位於嘉慶爺，至今未有在位君主禪讓之事。若然此例一開，恐怕引起好多不必要嘅猜測以及閒言閒語。袁世凱，未知你有何睇法咁呢？回太后，
有關皇上禪位一事，萬萬不能倉促決定，望太后三思。其實大阿哥年紀尚輕，至於登基一事，亦都不必急在於一時。本王自問即當次袁世凱念即保留實力，過於急進並非好事，保留實力先能夠長期作戰。袁世凱，你咁係咩意思啊？王爺，就算你功夫再好，你都唔贏得過我袁世凱手上之火槍。我就算俾你贏咗，你都勝之不武。王爺，你此言差矣。兩軍對壘，除咗講求實力之外，仲要講求策略同埋手段。正所謂勝者為王，敗者為寇。試問過後仲有邊個追究你用乜嘢手段去爭取勝利嘅咧？唔通咁又係勝之不武？王爺，問題只在於王爺嘅爭勝決心究竟有幾強呢？臣知道皇上最近龍體為和，所以今日擅作主張，帶咗院士同埋院判嚟為皇上請墨，希望皇上你早日康復。朕身體可以康復，又有何用？皇上千萬唔好咁講，小兒普進，將來還需皇上你大加提點。係咧，今次呢隻檀香嘅味道，同上次端郡王送嚟嘅有啲唔同。冇錯，臣今次特意命人喺俄國採購呢隻檀香，據聞佢可以有助安然入睡，希望皇上你每晚都可以睡得安穩。亂世中誰是春風，自退這靈魂的痛，願跟你睡去，再做個溫柔的夢。落魄中沉默相擁，常有眼淚來作救贖。離別了，仍留下記憶都滿足，仍然一生滿足。暴雨中沉默相擁，常有眼淚來作救贖。離別了，仍留下記憶都滿足，餘生都不覺痛。